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 Michael 啊。嗱，今集咧，帶大家睇一個好特別嘅樓啊。咁啊，呢個物業咧就喺呢一個羅湖呢一邊㗎。嗱，咁啊邊個咧？嗱，而家就係我後邊呢一棟，個名就好得意㗎，叫笏景大廈。呢個笏絲嗰個笏啦，景方嗰個景嚇，笏景大廈嚇，個名好特別。嗱，今次一陣間帶大家睇一個樓盤咧，就64平方嘅兩房啦。咁啊，大概700尺啦，唔到700尺，差690尺左右到嘅兩房單位。但係呢個樓盤咧就非常特別嘅，特別到無論嘅。咁啊，點樣特別法咧？嗱，一陣間上去影完個則之後咧，同大家講點樣特別法。OK，好嗱，跟我行啦。好啦，一陣間我會上呢一棟大廈啦嚇，笏景大廈嚇。笏絲嗰個笏啦，警方嗰個警啦嚇，咁但係同呢一個公安嗰啲冇關係㗎嚇，個名係叫呢個嘅啫。咁嗱，個位置大概邊個位置咧？嗱，而家見到而家呢個咧就係呢一個羅湖嘅新人座廣場啦。咁佢跟住呢度咧，嗱呢一棟咧就好多香港人都住過㗎嚇。呢個咧就係全羅湖第一棟嘅呢一個複式樓羅湖1號。咁呢個咧就唔賣㗎嚇，淨係長租唔賣嘅。只係出租用嘅。咁啊，跟住天橋對面呢度咧，嗱白色呢個啦就係嘉陵娜廣場啦，跟住右邊呢個咧就係置地日軒。嗱，咁佢樓下咧就非常之旺㗎嚇。咁啊，下邊呢度咧有一個休閒會所啦，水會啦，我哋叫做。咁跟住咧新銀座嘅下邊咧，就係嗰個下邊嘅成條街咧，飲食啊、買餸啊啲都喺晒度㗎啦。咁而家見到咧呢一嚿灰色嘢嘅旁邊咧，就係羅湖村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佢下邊嗰個環境嚇。咁呢一度咧，咁嗰個夠晒接地氣㗎啦。呢一度呢一個就夠晒接晒地氣㗎啦。咁飲食啊嗰啲咧，就可以入翻去呢個羅湖村呢邊啦。新銀座呢一度。咁呢度咧就冇嘢啦，就夠晒熱鬧。好嗱，而家入去睇一睇嗰個單位係點樣啦。呢個單位咧就非常之特別啊。點樣特別咧？睇完個則再同大家介紹。嗱，呢度穿過呢度入去咧，就係新銀座下邊啦。咁嗱，隔離呢啲屋咧就係羅湖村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睇個則究竟係點樣嘅。我不清楚这个，好像就中过一个人吧。好啦，而家帶大家嚟睇呢一個好特別嘅樓啊！先睇個則先再講。嗱，而家呢個啦，成個單位咧就係一個64方嘅兩房一廳嚟㗎嚇。呢個大門啦，咁呢度咧有兩邊位啦，咁大家可以呢邊可以擺鞋櫃啊，咁樣都得。我換一個角度啊，喺呢個角度影過嚟，全景俾大家睇。好嗱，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廳嚟㗎嚇。咁呢個客廳咧，其實就你手機電量低過50%，就幾好用㗎嚇。嗱，中間呢個一定係電視機位啦。咁呢邊咧可以擺梳化啦。咁跟住咧呢邊呢個咧，其實可以做飯廳或者好似而家咁樣，佢哋咁樣擺法。好嗱，跟住呢度咧有兩間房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個洗手間啊、廚房係點啦。嗱，呢一度咧就預咗大家啦。如果買呢度咧，都預咗10零萬到啦。咁就執一執呢一間屋啦，會執得好靚嘅。咁呢個廚房 L 型廚房，呢個廚房都大嘅。其實雪櫃咧就可以擺喺入邊都得嘅。咁但係咧呢間屋個業主就冇擺喺邊度咧？嗱，出邊呢個位置，呢個咧就係一個露台啦，可愛嚟晾衫啦。上面呢啲都要換㗎啦，入邊預咗要執啦。好。咁雪櫃同埋洗衣機擺喺呢個露台入邊。好，咁跟住出邊呢度咧就係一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咧有個窗嘅，就喺露台嗰邊。呢度5成啦。呢度預大家啦都要執一執啦。
按照咁樣執法，其實就唔使嘅。咁啊，10萬蚊左右到啦。因為呢個64方夠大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睇一睇。咁啊，客廳呢度咧有一個窗啦。呢個窗咧就向南嘅窗嚟嘅。好，嗱呢度有一間房，我睇睇呢間房先。嗱呢度咧就擺咗組1.5米床，其實咧個空間都仲有好多空間啊。咁呢個咧就放咗一個衣櫃喺度啦。啊，其實有少少浪費位嚇，正常咧將床咧打橫擺衣櫃擺呢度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出邊呢度有一個窗嘅，有個露台嘅。OK， 有個露台啦。啊，咁呢個咧就嗰個就冇窗，但係咧就有個大型露台啦。咁就可以望翻出邊個景先嚇。嗱，前面呢個咧就廬山大廈，再望落去咧就係香港景啦。羅湖口岸咧就大概喺呢棟樓遮咗嘅。啊，好，我哋出去睇睇呢個角度，影一影。嗱，呢個房間其實就好大啊！呢個房間個空間其實係非常之夠嘅。其實咧正常真係將呢張床打橫擺，呢個衣櫃咧就擺喺呢一度啦。咁後邊呢度仲可以擺張梳妝台。啊，咁啊呢個02年嘅樓啦，其實咧好老實講，其實有啲同香港一樣。而家新一代嘅樓咧，其實個實用面積咧就冇咁高嘅，冇以前咁高嘅嚇。樓底大概係呢一個2.9米至唔到3米，2.9米左右度嘅。咁跟住咧，好啦，另外一間房，好，呢間房咧就應該係向東邊嘅房嚟嘅，呢個窗。咁亦都係一樣，擺咗個1.5米嘅大床。咁跟住咧呢度咧就擺咗半身嘅衣櫃。咁其實中間咧，嗱，其實咧中間可以擺張嗰啲台燈啦。呢間就相對就叫細房啦，呢間，但係咧就空間感都好大嘅嚇。好啦，咁究竟呢個單位有咩咁特別，同埋最緊要佢係幾多錢咧嚇？好，而家坐低同大家介紹啊。嗱，好啦，咁多位嗱，睇完呢一個單位啦嚇。嗱，呢個單位係一個64方嘅兩房單位嚟嘅。咁就嗱，廳就好大啦，廳同房其實都好大嘅，因為佢係呢個係02年嘅起好嘅樓嚟嘅。咁啊，當年啲樓咧，其實個尺嗰個實用面積係比而家啲新樓係高好多㗎嚇。咁啊，究竟幾多錢咧？嗱，首先先同大家講幾多錢嗱，業主標價好大風啊，因為呢度咧就而家我後邊呢個窗就向南嘅。咁啊，另外一間房啦，後邊呢間房啦，亦都係向南啦，即係呢間房啦。呢間咁跟住仲有一間細房咧，嗰個就向東，所以就好大風啊！而家我閂埋個門都好大風。嗱，業主叫價幾多咧？157萬啊，60幾方157萬啊。咁啊，點解咁平咧？係咪業主嗌救命啊、跳樓啊，即係等等咧？絕對唔係嚇，因為呢個咧係咩樓咧？統建樓。咁啊，我早2集咧都同大家分享過啦，就係深圳一啲小產權房啊，一啲類型啊咁樣。咁而家呢個咧就小產，呢個咧就佢就冇分契，就一個大契地契過嘅嚇。咁嗱，呢個係乜嘢啦？呢個咧就係我哋叫嘅統建樓啦。咁就佢本身咧呢層樓咧就係羅湖村嘅村委當年集資嚇，同啲村民集資起嘅樓嚟嘅嚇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個業權咧，而家呢一個住緊嘅咧，都係業主嚟嘅啊。咁就呢度咧，呢個大廈一直都冇乜點樣放盤嘅嚇，因為咧當年好平嚇，當年每年都係夾幾廿萬咁就得啦。咁咧就而家有啲唔喺度住嗰啲咧，就出租啊咁樣。如果租金的話咧，基本上咧同隔離新銀座一樣啦，兩房一廳咁大概5500蚊左右度啦嚇。裝修靚啲，配得家電好啲咧，就有6000蚊左右度啦嚇。咁嗱，其實當年咧呢一個輯景大廈咧，同埋旁邊有一個羅湖1號早年好多香港人喺嗰度住㗎嚇，因為當年呢個咧喺羅湖咧係唯一第一個咧就複式單位嚟㗎嚇，02年嗰個年代第一個複式單位。咁咧嗱，羅湖當時咧就呢一個羅湖村委啦，就大家同村民一齊集資啦，就起多呢2棟樓嘅。咁啊，羅湖1號咧就到今時今日咧都只租不賣嘅。如果佢要賣的話咧就好貴啦，因為
羅呢一啲舊積咧，嗰個唔係4.5米㗎，全部按住宅積咁樣起法。咁而今次而家呢一個七景大廈咧，就當時咧就分翻俾啲村民，就分俾村民嚇。咁咧佢本身咧就得一本呢一個屋契嚇，咁就佢就唔係嗰種村屋嗰種小產權嚇，直頭冇屋契。咁呢個咧就一本屋契過。咁到時到後可能年期到咗集資啊，咁啊大家咁多伙咧就夾份一齊去補地價咁樣啦。咁而呢個交易係點樣做法咧？嗱，如果大家買咗呢一度之後咧，咁啊當然買賣雙方咧要去到呢一個羅湖村嘅村委嗰度咧，係做呢一個更名嘅啊。因為如果你唔經羅湖村得唔得咧？可以自己私底下同業主成交都冇問題，但係咧就冇保障。因為咧，羅湖村嘅村委同大家咧登記咗之後咧，你個名咧，你就會自動入咗呢一個羅湖村入邊嘅居民，當係原居民咁樣嘅形式啊。咁所以到時咧就會做兩重嘅工作。第一個咧就同呢一個買賣雙方去到羅湖村嘅村委嗰度咧，就正式辦呢一個轉名手續。咁跟住咧，第二點咧就去到呢一個律師樓啦。係做一個見證，就雙重見證咁樣啦，嚇更名加見證啦，嚇咁呢度咧就做唔到按揭㗎啦，咁一定係一炮過㗎啦，嚇157萬，咁當然啦，未同業主講價啦，嚇咁但係至於你話嗰個可以講到幾多咧，我自己感覺，因為我未同嗰個業主真係傾過，咁目前嚟講咧，呢一度咧我所知道咧，嗰個放售嘅單位咧就得成棟大廈得而家暫時呢一伙嘅啫。其他會唔會有咧？起碼而家我未知道，因為呢啲樓咧，基本上你譬如話我要去啲 A 準啊，即係等等嗰啲，或者上網啊，你揾唔到呢啲單位嘅。呢啲冇產權嘅，即係叫冇產權嘅統建樓啊、小產權啊呢啲咧，而家啲 A 準唔做，同埋呢一個Apps 上面你揾唔到，呢啲係要靠熟人去揾。因為我上次拍完嗰個之後咧，都有啲朋友問我有關於呢一類統建樓嘅呢一啲情況咁啊。既然如果有朋友都問嘅，咁啊睇下發動下周圍啲朋友啦，咁啊終於揾到一個喺羅湖呢一度啦。咁就嗱冇嘢好講噶啦，呢個單位就即係唔使交稅，乜都唔使啊。總之就大家同呢一個業主去村委會嗰度辦轉名手續，咁同埋咧就去律師樓做埋一個轉名嘅見證。咁你個名咧自然入咗呢一個羅湖村嘅居民名冊入邊，咁將來咧對你咧就一定係有呢一個保障。咁就環境啊各方面唔使講啦。咁至於你話157呢一個價錢，究竟而家係咩嘅水平咧？嗱，旁邊嘅呢一個新銀座花園都係有啲60幾方嘅呢一啲單位嘅，咁就都係兩房，咁就而家個價錢大概280至300萬之間。280至300萬之間嚇，咁而家呢度差唔多佢嘅一半價錢。咁其實咧羅湖村咧，嗱我哋睇翻我搜集嗰啲數據咧，其實咧羅湖村咧就嗰個價錢咧，唔係淨係因為佢唔會因為佢係統建樓，冇分契個樓市就跌嘅嚇。咁但係咧佢上落個幅度就唔大，大家可以睇翻啦。而家嗰個樓價啦嚇，咁同埋就係嗰個過去36個月個成交價。個升幅上落，大家會睇到啦。咁呢度我就唔多講。咁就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就嗰個站喺我嘅原則咧，我就唔會介紹俾人去睇呢啲樓嘅嚇。咁就係，但係不過咧就如果佢本身係呢一個村委嗰度登記，同埋將來會入呢一個羅湖村嘅名冊，將來你就算拆樓啊、賠償啊咁樣咧，你都會有保障。OK， 好嗱，咁呢集時間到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有興趣過嚟咁可以望一望，過嚟睇一睇啦。因為畢竟個價錢擺咗喺度，有證冇證就係爭1倍價錢啦。因為就左右隔離新銀座花園同埋呢一度，咁對面咧就係佳寧南同埋呢一個置地日軒。咁呢幾個咧，總之你兩房涉及到兩房咧，呢啲有證嘅全部都係起碼280或者300樓上噶啦。咁呢度差唔多等於佢一半。仲未講價 ，OK 好嗱，咁總之咧，都係嗰句啦，有興趣嘅可以過嚟睇一睇呢一個單位，咁就到時再同業主呢一度去傾啦，OK 好嗱，呢集時間到啦，我哋下一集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